Hello，大家好啊！又係阿 Joy 同大家傾偈啊！今日咧係4月4號啦，哇，係咪啊？應該係4月4號啦，我都冇計啊，因為成日依家都冇睇日曆咧。我望下先，係啊，4月4號。咁啊，星期六啊，假期啦。咁但係咧，我就呢幾日都要翻工。咁啊，幾日冇即係記錄下自己啲嘢啦嚇。今日咧趁食完飯落嚟行下步、散下步嘅時間咧就講下啦嚇，咁啊，因為呢幾日咧就受傷啊，簡單嚟講係真係受傷，因為咧臨尾我咪嗰日去完深圳踩單車翻屋企嘅，咁啊估唔到咧就真係喺一條最熟悉嘅路咧嚇，竟然一個唔覺意咧就即係可能剎車剎得太硬咧，跟住就炒咗落嚟，咁啊哇整損咗即係手踭啊，唔係呢個手掌啦嚇，跟住腳趾尾同埋真係腳趾尾，同埋嗰個腳眼嗰個位置啦嚇，即係波子位啦嚇，哇！嗰度因為我着住對人字拖嘛，咁所以咧基本上係一擦落去咧側邊咧咁啊，呢啲位全部突出嚟嘅位咧就首先遭殃。咁啊幸好咧就我有個暖水壺咧就袋咗喺我條短褲嘅左邊袋位置，咁我跌嘅角度咧啱啱冇拋出嚟咧就係左邊，咁啊哇成個壺咧〜係彎咗嘅，個彎嗰個形狀咧係凹咗落去嗰個位置咧，就正正就係我大髀骨嗰個所造成嘅。咁你可以想而知嗰個衝力咧，都真係幾大。咁啊，某程度咧，嗰個壺咧，可能就你諗下凹咗，成個凹咗，咁變咗咧就真係卸緊咗啲力。所以個壺咧，某程度可能幫我即係卸一卸咗啲力，如果唔係，可能啲骨都會有機會斷。咁所以咧，踩單車咧都係我嘅細車嚟嘅啫，即係唔係好高速啊。咁但係斜路落去咧，一樣都會有呢啲危險。咁啊，講翻呢個情況啦。咁所以咧就叫做冇乜心情，冇乜心情，亦都因為咁嘅關係咧，所以就幾日就冇同大家傾下偈。咁啊，不過咧頭先就即係都受咗傷，咁你都要處理㗎嚇。咁呢幾日就換咗幾次膠布傷口啦，咁今次你見我依家咧手掌呢個位已經換咗一塊細細塊嘅藥水膠布啦。咁啊頭嗰幾日咧我就攞啲棉布啦嚇，消毒咗嘅棉布咧就因為大面積啲啊，咁啊所以咧就要冚住佢，再揾啲嘢包紮住。咁啊淨係搞呢啲咧，你諗下都冇乜抹啦嚇，咁所以咧就咁啦。咁今日已經個傷口即係你好明顯見到佢細咗啦嚇，即係喺一個好嘅復原嘅先兆咯。因為如果你傷口如果一路紅腫啊、擴大咗啊，咁即係話即係個傷口可能感染啊，或者有啲即係其他嘅併發嘅問題，咁就真係要即係去處理去睇醫生。咁我一般呢啲都係自己處理。咁啊，所以好啲啦嚇。同埋咧，今日落嚟散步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幾日都真係冇跑步。咁你冇跑步就即係冇乜運動啦嚇。咁啊想講少少就係其實咧好緊要嘅，即係每日都要真係要喐少少。咁你唔喐嘅話咧，特別你食完飯之後咧，咁你個身體咪會吸收咗好多啲即係有啲澱粉質啊，或者會即係個血糖就會上升咗噶啦。咁正常咧，如果你即刻唔喐咧嚇，攤喺梳化咧，咁你個人咧又處於一個係備用模式。咁呢個備用模式咧會點咧？就會嗰啲血糖咧就唔係走去你嗰啲肌肉嗰度啊，係變成脂肪咁樣儲存咗喺你個身體嘅儲脂肪嘅位置啦，可能係肚腩啊，或者係即係皮下嗰啲脂肪啦嚇。咁啊肚腩咧就會越嚟越大啦。咁我一諗到咁咧就係唔得，落嚟行個15分鐘都好啊。咁啊橫掂都差唔多翻到去啊嘛，順便將個感受講出嚟俾大家聽啦嚇。即係就算你受咗傷啫。即係你仲行得喐得嘅時間咧，咁都可以喐下咯嚇。因為隻腳趾嗰度啦，如果着咗鞋咧就痛。我着翻拖鞋咧，因為冇頂到個傷口咧，就冇咁痛。所以你見我咧好似行得嚟好正常咁樣樣。咁啊頭嗰幾日嗰啲達到嗰啲位置嗰啲痛咧，今日都冇啦。今日應該係我4月幾多號翻上去深圳嘅？4月1號定4月2號？4月1號好似。今日都2、3、4係啦，咁啊受傷第3日咁咯，咁啊係啦。第二樣嘢想分享嘅就係咧，唔知係咪因為受傷再加埋你痛咧，你就瞓得唔好啦。
咁啊跟住屋企啊細女咧有2晚咧都可能佢哋放假啦嚇。我諗依家好多有小朋友嘅家長都係會有個問題，就係啲細路仔唔肯瞓，一放假第二日唔使翻學就唔肯瞓。咁但係我要瞓啊嘛，我仲要翻早啊呢幾日，咁啊唔夠瞓，哇！咁你就會瞓唔到嘅時候咧會好猛啦，咁啊發咗少少脾氣啦，同我細女咁啊，呢度我都想同佢講聲對唔住啦。咁但係細路仔就好得意，佢就即係冇乜點樣，即係會記住啦嚇。咁今日咧我一翻到嚟咧，佢就開頭好似唔睬我一陣，跟住轉個頭咧就攞住樽鬼口水咁樣，唔知邊度嚟嘅鬼口水，應該媽咪同佢買嘅。咁啊嗰啲鬼口水咧就示範俾我睇點樣玩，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又問我喎，喂爹哋你幾時放長假啊？咁我一講我話翻埋聽日啦，咁啊放3日啦咁樣。其實就冇3日咁多嘅，只不過咧就轉加我當聽日放工就當第一日啦，跟住後日例假，跟住再大後日就翻嘢，咁所以咧好似有3日嘅時間。咁一聽到咧好開心，咁細路仔咧就即係會諗到淨係爹哋會同你玩就好啦。咁跟住咧就食飯之前咧，佢又叫我同佢玩啦嚇。玩完鬼口水之後咧，就攞袋骰仔。嗰啲骰仔咧，唔知點解儲下儲咗咁多款骰仔嘅。即係骰仔咧，你唔好諗住淨係得6面，1、2、3、4、5、6呢隻骰仔，呢隻最傳統嘅6面骰啦。咁嗰袋骰仔咧，我哋有透明啦、七彩啦、半透明啦、八角形啦、12面骰、16面骰、32面骰都有嘅。甚至乎有個咧骰仔咧，嗰個面數我都唔知有幾多。總之佢可以擲到嘅數字咧，頭先我哋擲到有個44咁多嘅，即係呢啲唔同嘅骰仔。咁點玩咧？咁玩遊戲我最拿手噶啦，基本上即係有啲嘢攞上嚟，即係唔好話拿唔拿手嘅。不過咧就自己細個到依家都中意玩，咁我會即刻諗到啲遊戲啦，係嘛？咁跟住就佢就諗佢先諗嘅。阿女話不如砌骰仔咁樣，好啊，咁我就同佢砌啦。咁點樣砌法咧？就一人就攞啲骰仔咁樣搭高啦嚇。咁然後咧好，跟住我就諗搭完之後揾人去評判邊個靚啲咁樣樣。咁跟住咧開頭佢都唔知我點樣評判嘅。咁開頭咧就同我即係以為揾媽咪去評判啦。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後尾咧我就影相將我哋嘅作品影相，影完我再影佢。咁跟住咧我就攞俾 AI， 因為 AI 其實依家咧可以分辨到啲相嗰啲裏面啲嘢嘅。咁跟住然後咧就由 AI 咧去決定邊個作品靚咁樣樣。咁我問題好簡單嘅啫，我俾佢指令都係。咁我將相即係上下拼咗2幅圖啦跟住咧就話問佢如果從美學嘅角度嚟睇，上面嘅作品定下邊嘅作品咧係你覺得邊個會靚啲咧咁樣樣？咁純粹咧就係咁樣同佢俾個問題佢跟住咧估唔到好認真咁樣去睇，先睇完當上面嗰係我作品啦從上面嘅作品嚟講咧，咁呢個咧就一個呢個骰仔塔咧就係一路向上發展，好有對稱感。跟住又話最頂層咧就放咗一粒唔知黑色嘅有個1字咁樣樣嘅骰仔咁樣樣，覺得咧就令人有種聚焦感。咁下邊我女砌嗰個咧，佢又會形容佢呢個骰仔牆咧就有個層次，好似由闊到窄，好似一個金字塔嘅形狀。跟住我一路讀呢啲由 AI 生成出嚟嘅一啲 comment 咧，阿女好認真聽。但佢最緊張嘅就係咁，究竟邊個覺得靚啊？咁當佢個 AI 最尾讀完呢啲，即係佢自己上下嘅一啲即係評語之後咧，佢都會俾一個因為你個問題就係話你覺得邊個靚嘛，咁佢就會揀咗一個優勝嘅作品啦。咁我哋玩咗3轉，即係砌咗3轉。佢如果以邊個靚為之贏咧，咁阿女贏咗2轉，咁所以佢好鬼開心。咁所以咧，其實想分享就係原來依家簡單嘅遊戲咧，你可以配合埋即係 AI 啦新程式嘅 AI 軟件啦。咁我頭先用嗰隻咧就叫 Copilot 嘅。咁我相信其他總之 Gemini 好或者 Grok 好咧都可以做到呢樣，因為佢哋都可以影相啊嘛。咁你影咗相，即係或者你 fit 張圖片俾佢咧，佢都會分析圖裡面嗰啲，即係裡面有啲乜嘢，佢會講出嚟嘅，係講得好生動嘅喎。係啊，即係有啲咧，我仲問翻轉頭，阿女你係咪諗住係咁樣嘅意思啊？砌到好似金字塔咁樣，
跟住佢梗係話係啊係啊係啊咁啊，但係其實咧我又覺得即係 anyway 啦，就算係咪真係咁諗都好，即係你可以有一個第三者啊，佢會以一個，因為我俾個指令佢係話從美學嘅角度嘛，佢真係從美學 aesthetic 呢個即係呢個出發去美學去分析我哋嗰幅圖，咁你會睇到一樣嘢就哇好叻喎！即係你真係好似請咗個專業嘅評判去幫我哋睇一啲即係好似細路仔玩泥沙嘅遊戲咁，但係咧就變咗好似有種小遊戲大學問走咗出嚟咯。咁啊，同埋可以叫做借啲意叫阿女一齊睇下啲中文字啦，因為佢對中文字咧好似冇乜興趣咁樣。咁啊，但係咧佢因為好想知道究竟邊個贏，咁佢會好認真去聽我讀俾佢聽。咁啊，覺得幾得意，咁大家不妨可以試下。咁啊，係咯。咁啊，講完晒呢啲嘢之後咧，就個腦咧就冇咁亂啦嚇。咁啊，因為咧就係想講翻就係呢幾日除咗你受傷你痛咧，咁又瞓得唔好咧，咁好多 negative 嘅 thought 喺個腦海度，同埋咧你係原來生理上都會反映到嘅。咁我最後分享少少啦。咁啊，好多謝我有個朋友啦嚇，咁啊葉哥啦嚇叫做，佢就送咗隻錶俾我，就係呢隻。我撳着燈俾大家睇呢隻錶。咁呢隻錶咧就係佢多咗出嚟嘅一啲運動錶。咁啊，其實就即係依家好多運動錶都有啲量心跳啊嗰啲功能，咁呢隻都唔例外。呢隻好似佳明嘅 Forerunner 245嗰個型號咁上下啦嚇。咁咧就我開頭咧就本身佢因為多咗出嚟啦，咁啊我本身好耐都冇再戴呢啲運動錶，我戴過一次，跟住就發現咧，當幾年前嘅嗰一隻咧，佢個問題係咩咧？成日要叉電，唔記得咗叉電咧，連睇時間嘅功能都冇。咁咧但係呢隻咧，可能已經進化咗唔知幾多年之後咧，佢個電量好襟。咁啊，我即管再帶翻嚟試下啦。咁一路帶住，佢仲要一路不斷咁樣去幫我測試下嗰個心率，我就奇怪啦。點解我個心率呢幾日咧就係即係我受傷第二日佢送一隻錶俾我嘛，咁我就一路戴住，戴到依家。咁即係我平時有量血壓嘅習慣，大家都知啦，有時我都會講下嘅。咁量血壓機咧，其實會俾埋一個度數，就係嗰個心率嘅度數。咁唔高㗎，其實我平時都係即係我當然靜態咗去度啦，咁都係可能60幾啊，有時瞓醒50幾。咁但係咧，我呢幾日咧發覺咧，就算我坐喺度唔喐咧，都 keep 住80幾啊、90幾啊咁樣嘅喎。咁係今日叫做好啲啦。今日到後期，我琴日瞓夠咗啦，跟住都要翻工啦。今日咁休息期間我又再休息下啦。跟住先至開始慢慢降翻低啦。咁即係話原來咧，當你一個處於受傷嘅狀態，或者唔夠瞓嘅狀態，我諗兩樣嘢加埋啦。不過我諗可能最主要係唔夠瞓，咁個壓力指數會提升咗，咁反映你壓力指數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個心率，個心率咧係跳快咗嘅。咁呢少少嘅跳快咗，可能跳多咗，比平時人跳多每分鐘20幾下咧，你唔覺㗎，即係你唔係實際感覺到卜卜卜卜跳，但係咧原來咧就反映咗喺成個人嗰個頭先我講嘅諗法啊，即係對一啲事物嘅一啲提唔提得起勁嘅一啲情況啦嚇，即係好似呢幾日冇乜 mood 咁想即係錄下嘢啊咁樣會有嘅喎。咁所以咧就都想大家即係多啲去關注下自己嗰個健康，可以留意下個心率呢樣嘢啦。但係原來咧就係你如果冇一個裝置咧，好似一個長期可以佩戴嘅咧，即係一路監察住咧，咁好難做到。但係依家我見呢啲其實都好普遍啊。咁就唔一定要買新嘅因為就算佢呢啲人有好多時中意戴啲錶咧，佢有新錶一出咧，佢哋都會放售啲二手。咁我覺得其實即係好似我依家戴緊呢隻都係二手啦。咁其實就一樣都係咁用嘅啫嘛。係啊，唔使一定話要追新嘢咯。咁可以整一隻二手嘅試下戴下先，咁覺得啱嘅有好處嘅，咁咪先至考慮買新嘅啦。就係咁咯。同埋係朋友送嘅更加冇所謂添啦。
係咯，咁可能你會發現到哇，原來自己有呢啲感受咧，即係可能唔係出於你自己真係平時突然間出咗個腦出現咩問題，而係生理上係真係唔夠瞓啊，又好似我咁受咗傷啊，咁加加埋埋咧就會影響到嚇。咁啊，當知道係咁嘅時候咧，就咪刻意去多啲點講咧，即係愛錫翻自己啦，關注下自己啦，俾多啲時間自己休息啦，唔好再責怪自己點解有呢啲咁嘅諗法啦，因為你都唔想，係咪啊？就係咁啦。好啦，今日分享係咁多，都唔知講咗啲咩㗎。anyway，咁啊係咁啦，大家早唞啦，拜拜。